而家係下晝4點幾，我喺將軍澳海濱長廊，眼前嘅將南大橋好似好悠閒咁瞓喺藍色海灣上，呢種就係將軍澳 style 啦。吹住將軍澳慵懶嘅海風，沿海濱向調景嶺行到盡頭，係華人永久墳場入口，沿住華永行人徑上斜坡，去到釣魚嘴上風，成個將軍澳海濱全景豁然開朗。日日起身見到嘅呢片海，換咗個角度睇，居然有種新嘅感動。呢度可以望到將南隧道入口，繼續向上行，前山後海，靜到呢舒服到不得了。行到盡頭，轉左再上坡，海天一色更加廣闊，成個人個心都開朗晒。山坡上密密麻麻嘅墓碑，一個個獨一無二嘅人生，最終安息於呢片廣闊嘅山海間。我無意打攪，靜靜行過，一步一步踏上出磨完上山嘅長樓梯，只係跨越緊生死界限。原來死亡只係生命歸於平靜達至永恆嘅方式啫。行出階梯，頭頂陽光閃耀，重新感受到人世溫暖。沿住炮台山方向行，呢度就接上回憶順境第3段啦。其實生命同行山好似，我哋永遠唔知可以行到幾遠，但只要生命唔停，腳步自然繼續。沿住回憶順境呢段山莊平路行，一路樹蔭遮蓋，夕陽暖，清風爽，輕鬆到一路輕歌。前面見到一條野路，行上去捕獲第一個野生打卡點，爬上巨石，呢度冇護欄要小心。此刻太陽已開始墜落，夕陽如飛，灑滿成座城市與山海，好似天神賜下福澤，滋潤大地從蒼生。目光灑落我身，此刻覺得不斷向上嘅自己都識發光感。登頂前要征服最後一段長階梯，佢只係香港嘅分界線。行到中間回望，廣交新界，盡收眼底。但每區景致又有分別。太陽又落咗啲啦，我加快腳步，衝上魔鬼山頂。懸崖邊嘅黑白標誌立柱，冷靜睇住個太陽似火球跌入青山，搖出最後光彩，為我哋演出一場極致嘅九龍東日落，溫暖人生。魔鬼山又叫炮台山，成個山頭係古炮台遺跡。行喺鏽跡斑斑嘅斷壁殘垣中，諗起嗰段烽火歲月，幾激烈嘅爭鬥，幾深嘅傷痕，最終都會俾絕美嘅日落撫去。霞光未退，城市就又開始上演第2場戲，萬家燈火漸次亮起，同天邊嘅落霞呼應，演繹出一個流光溢彩嘅花花世界，叫人顧盼流連，唔捨得走。另一邊將軍澳都唔輸蝕，亦光豔動人。10幾年前呢度仲係黑麻麻一片，落山啦，帶住日落與夜景嘅震撼，望住成座城似化作一團星火喺我心度熊熊燃燒。生命呢場行山之旅，重點唔係趕去終點，而係記得沿途嘅每一片風景，每一盞燈火。即使行入黑暗，或者最終安息於山海，都不負每一個新嘅日子。或者呢種就叫做生命嘅永恆啦。半個鐘落到油塘，夜晚落山危險，記得帶燈啦。沿住歌超道行到油塘站，站前片海，靜而不語，
微風輕送，搭地鐵返去啦。人生漫漫，我哋下期再會。